可唔可以講下2蚊兩節具體嗰個實施嘅安排係點，同埋有啲咩準備工作，而家準備成點咧？又好啊。嗱，啱啱你都講咗啦，由4月3號開始咧，就正式就會實行2蚊兩節。其實對於所有受惠人士啊，當中而家係有267萬人咧，佢係唔需要做任何申請嘅，冇任何改變嘅，仍然可以用翻佢嗰張樂悠卡。只不過係10蚊以下嘅車咧，10蚊或以下嘅車咧，仍然係2蚊。如果係個車資係超過10蚊嘅話咧，就會按個車資就俾2折。譬如15蚊車，咁你咪俾3蚊咯。另外咧，所有嘅優惠都不變嘅，即係轉乘啊，所有嘅優惠咧都不變嘅。咁所以其實好易記嘅。唯一我哋要做好宣傳嘅咧，就係要提醒啲老友記咧，記住4月3號開始咧，要望一望，如果啲車係超過10蚊嘅話咧，佢俾嘅就係俾2蚊多少少噶啦，因為佢係俾2折嘅。到時候其實譬如涉及呢啲受惠者，包括長者啦嘅，有啲咩要留意咧？頭先你話可能嗰啲車嘅唔同嘅車費可能要留意，咁佢哋就要自己睇翻佢哋每一個車係車費係咪10蚊以上定10蚊以下，定係好似有啲議員咁講，係咪可以喺個車嗰度會有啲識別咧？舉個例係10蚊車，定係即係叫做2蚊車？即係10蚊以下啦，或者10蚊，或者叫2折車，就係10蚊以上嘅車價嘅咁，有冇啲咁嘅辨識俾啲長者㗎？到時琴日咧我就同區議員同埋關愛隊咧見咗2場嘅，朝早同埋晏晝有2場，當中咧啲議員啦同埋關愛隊成員都提咗好多好嘅意見嘅，包括你啱啱所講嘅，有咩辦法可以令到長者更容易去識別嘅？我哋會睇下點樣可以盡早有啲好嘅建議咧，我哋想辦法去落實啦。不過牽涉嘅交通工具都多嘅，我哋睇點樣係最容易去辨識到。而家已經會做咧，琴日我哋都講咗，我哋遲些少時候咧都會公開嘅，就每一區我哋都有啲攻略嘅。因為其實長者佢唔會所有車都搭噶嘛，一般住喺譬如住喺元朗區嘅長者，佢都係搭開嗰幾條線嗰啲車嘅。咁我哋可以俾啲攻略佢，即係話邊啲車其實係10蚊以下嘅，咪2蚊雞搞掂咯。有邊啲車其實係啲跨區車，譬如9字頭嘅，其實一上車實質成人要俾20幾蚊嘅。咁如果係俾2折咧，可能都要俾成4、5蚊嘅話咧，要提佢。其實去同一個地點嘅，其實佢有好多個選擇嘅，只係提佢有啲選擇咧。仍然係2蚊可以去到佢想去嘅地方，有啲選擇咧，如果佢唔想俾多啲嘅話咧，其實佢可以略為等一等，下一班車嚟咧就已經去到噶啦。咁呢啲攻略咧，我哋逐區都有，亦都會公開嘅。頭先局長講個情況就係真係可能嗰架車本身嘅路線係長途車嘅，咁但係個長者嘅需要嘅搭短途搭幾個站嘅啫，呢一類啦，即係其實佢本身未必要係好去好遠，或者未必需要跨區嘅咁。但係而家有啲嘅意見就提到，譬如長者譬如出入離島啦，尤其是話6條嘅主要離島渡輪嘅航線啦，下個月1號就會即係調整票價，咁有啲嗰個加幅都比較大嘅，佢哋嘅選擇唔多嘅，要出入離島呢一批嘅人士，如果變咗2蚊兩折，佢哋嘅負擔會大咗。呢一類係第一類啦。另外有啲就係未必話係離島啊，可能佢真係有需要搭長途車啦，要跨區，譬如睇病嘅長者啦，又或者要幫手照顧自己啲孫仔孫女啊嗰一類嘅祖父母啦，咁都有需要可能係跨區搭一啲長途車。咁係咪都無可避免喺2蚊兩折之下，佢哋嘅負擔係大咗？點樣去即係回應呢啲情況咧？好啊。琴日嗰2場嘅講解會咧，有議員同埋關愛隊都有提呢啲問題出嚟嘅，大家都有開心見誠去傾嘅。第一咧就係有啲老人家係會搭長車嘅，呢個合理嘅，即係其實佢有需要，佢咪搭一個長程車咯。譬如佢由元朗佢出香港市區，咁搭長車係最快最方便，都合理啊。或者佢住離島，佢坐船出嚟，呢啲都好合理應該嘅。但係反過嚟，大家都要諗一諗咧。就算2蚊兩折咧，其實政府個資助額都好大嘅，即係我哋係承擔咗80嘅，即係老友記就俾2成啦。但係當然無可否認啦，你2蚊兩折下面咧，相對於2蚊嚟講，佢係俾多咗少少嘅。但係嗰個其實睇翻轉頭，政府資助額咧都仍然係好大嘅，咁所以呢個都要衡量嘅，即係嗰個可持續性。